Hello，各位觀眾大家好，今次咧想同大家介紹新興玩具城巴嘅產品，係介紹衫嚟嘅第3集，介紹呢個 City Fire 編號 MF559。開咗先睇下，邊邊翹起咗啊，邊邊開先。呢度我今次小心開啦，真係唔好再整爛個盒啦。上次嗰個真係得人驚。唔好用螺絲批開，搞掂。哇！呢架哇，好靚喎，都係好大陣味。哇！呢架咩嚟㗎？係啲富豪 B8L 嚟喎，但係佢咩嚟㗎？佢後面係一架 E500MMC 個車尾嚟嘅，咩事啊？A21機場，跟住 City Fire 啲特點就係市中心機場上面有車牌 City Fire， 呢邊寫住 A21機場大橋香港口岸，係咪？等下先，係啊，城巴機場快線，應該擺架 E500MMC 嚟嘅，應該係啦。跟住呢度有都封住晒啦，因為啲行李架咧，但係入面睇唔到。今日 A21機場係啦，咁特點就係佢係回力嚟嘅，係啦，都幾大回力啊！中國製造幾好啊！今次呢架佢嘅同檔，佢嘅拍檔咯，算唔係同檔，講錯咗。大食鬼復古巴士係啦，都係自己有嚟嘅，城巴機場快線同呢個普通城巴都係拍檔嚟嘅，係啦。咁我都有幾格嘅，都有原裝啊、新顏色嗰啲。係啦，今次呢架車介紹就嚟到呢度啦，咁啊，下次再見，拜拜，記得點讚訂閱。